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奶奶。咁今日呢一集呢，如果大家睇到個標題嘅話呢，就已經知道啦。咁就係我已經正式遞信裸辭。我就正就喺恒生啦，佢傳出話有呢個大規模裁員之後 send 咗呢一個辭職信。咁點解我要做呢一個決定呢？點解我而家要喺呢一個裁員潮底下去辭職呢？其實我由大學畢業啦，去到依家啦，基本上就喺呢一個行業入面咧做咗差唔多10年噶啦。咁其實我係做咩嘅呢？我正職咧其實係系統分析師，簡單嚟講就係一個 programmer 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一直以嚟都唔中意做 programmer， 或者我會覺得呢一個唔係我嘅 first priority。點解咁講呢？係因為我記得我大學畢業之後冇耐啦，大概1年左右啦。咁我就辭職，然後咧我就去咗讀一個 diploma。咁呢個 higher diploma 咧就係同 architecture 即係建築係有關嘅。因為我咧由細到大唔知點解咧就係對於建築係有興趣。咁可能係因為屋企嘅環境啦。我係喺香港讀完半年嘅 higher diploma high dip 之後咧，咁我就去咗英國。咁就讀咗一個 postgraduate 嘅 diploma， 但係因為我喺嗰邊咧就讀咗3個月之後咧就好唔適應啦，同埋壓力好大啦，然後就大病咗一場，咁我就翻咗嚟香港啦。然之後咧我就繼續做翻 IT 嘅工作，就一直咁樣開始，咁直到依家啦。咁點解我要揀喺呢一個時候裁員潮先嚟辭職呢？其實我喺呢一行咧，我做咗差唔多10年啦，但係我始終都覺得我嘅熱情唔係喺 IT 咯。我覺得我需要一啲嘅空間俾自己靜落嚟，去諗清楚到底我係想做啲乜嘢。咁其實我諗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我記得係有一日啦，咁我同同事開完會，咁開完會之後咧，我就突然間頭痛。係嗰個頭痛係會令到你好唔舒服，係真係做唔到嘢嗰種頭痛。咁我就靜落嚟啦，咁我梗係問下我嘅高我啦，即係高啦，係啦，我哋平時咧係會嗌我哋高我做高嘅，係咪好親切咧？係啊，咁其實係有原因嘅。咁呢個可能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。咁我問咗高啦，咁點解我會頭痛？然後佢同我講，因為我有壓力，個壓力係嚟自於我嘅內心係好抗拒呢一個工作嘅內容。咁所以每當我有一啲新嘅工作啦、新嘅 project 啦，咁我就裏面就會有一啲嘅壓力。嗰個壓力其實係一種對抗嘅壓力啊！即係，呢樣嘢其實又唔係我中意，或者唔係我嘅天賦啦，唔係我嘅興趣啦，各樣嘢都唔係啦，但係又要做，跟住係內心好抗拒，咁但係現實中你知道，即係為咗生活冇辦法噶嘛，咁都係要做，咁會點樣呢？就係我會花好多時間去令到我舒緩嗰個嘅壓力，咁會點樣做？其實都係休息咯，即係。我就變咗，我頭痛，我又做唔到嘢啦，然後我就休息啦，即係可能瞓一瞓，唞一唞，咁直至到我 OK 好返，已經係幾個鐘頭之後嘅事。咁變咗我夜晚咧就要趕返啲進度啦，要做返即係本身應該要做嘅嘢啦。然後我就覺得哇，好嘥時間，真係好浪費生命啊！人嘅一生好短暫嘅啫嘛，得幾十年。然後我每一日大部分嘅時間，除咗工作之外，我仲會花幾個鐘頭時間去處理因為工作而嚟嘅壓力啦。跟住另外又當然要處理翻家庭啦，即係兼顧翻屋企嘅嘢啦。咁我係即係體力透支得好緊要嘅之前。然後因為大家如果有留意開我 Facebook IG 知道啦，咁我2月嘅時候就做咗一個大手術啦。咁做完嗰個手術之後，我就休養咗一段時間。咁喺我嘅狀況嚟講呢，就係我去咗呢一個階段，就係身體嘅狀況、身體嘅問題，做完手術啦，處理咗啦，亦都休養咗啦。我覺得係時候要真係
諗翻或者做翻一啲我自己好想做嘅嘢，又或者係我會全心投入想做嘅事咯。咁嚟到呢個位啦，咁咧當然我會問我嘅高高啦，咁我應唔應該要辭職啊咁樣？但其實我嘅內心咧係唔想嘅，即係我會覺得，因為經濟真係差喎，係啦，即係睇到噶嘛，即係樓價又跌啦，新樓都係即係已經係去到唔使1萬蚊尺喎，咁然後好多人就話失業啊，跟住冇工開啊，然後又話啲物價貴啦，跟住兩餸飯嘅鋪頭又開咗好多啊，咁你會感受到，即係你出街嘅時候，你都會感受到，特別係我呢啲敏感人士，我係會感受到有種壓力，就係有啲嘢想買啊，唔好買住，慳啲先咁樣，即係會有咁樣嘅，係不自覺嘅，因為我哋即係應該咁樣講啦。我哋香港嘅人口好密集噶嘛，咁當我哋出街嘅時候呢，我哋嘅能量場同其他人嘅能量場係重疊嘅，所以我哋係會感受到身邊嘅人嘅感受啦，或者諗法啦。咁呢個題外話，咁講翻到底係乜嘢原因觸發到我決定真係要裸辭呢？咁其中一個原因，因為其實好長時間我都係覺得好攰啦，個人跟住成日都頭痛啦，然後當我覺察到呢一個頭痛啦，個人會攰啊，冇乜精力啊，呢樣嘢呢係同我呢個工作唔係我嘅志向、我嘅興趣有關嘅時候呢，咁我就覺得睇嚟係時候要辭職啦。咁但係都未做最後嘅決定嘅，咁因為始終都係現實層面啦，咁要生活噶嘛，咁經濟差，所以現實嘅考慮我都未落到一個最終嘅決定。咁幾時係乜嘢時候令到我落呢個決定呢？因為最近呢，台灣呢有一個白沙屯媽祖遶境，係咪咁讀咯？我都唔知。咁呢就係好多人好墟冚嘅。咁呢就係11日啦，咁參加嘅人呢就會即係嗰個隊伍啦，就會行經好多個地方啦，咁就去到好多唔同嘅我唔知會唔會係經過啲廟定係咩嘢啦，咁就係佢哋就好似係抬住嗰個媽祖咁樣去行，真係行路。咁中間佢哋住邊度呢？就係借人哋嘅屋企去住啦，咁樣。咁又係即係有啲善信啦，就會提供一啲地方啊、住宿啊、食物啊俾佢哋咁樣。咁我其中一個學員呢係有參加嘅，咁佢係一個喺台灣嘅學員啦。咁佢係已經好大年紀啦，已經係78歲。咁我真係好佩服佢去參加呢個活動，好犀利。咁啊，另外又有一個香港學員咧，佢就見到即係知道有呢一個嘅活動啦，呢件事啦，咁佢就覺得好感動，所以佢就用 AI 寫咗首歌。咁嗰個歌詞咧，裏面有好多感謝嘅字眼啦，然後佢又特登係將佢改成一個台語嘅一首歌啦。咁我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少少啦。咁因為呢個學員咧，佢自己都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到時大家想聽一個完整版咧，就可以去佢個 channel 嗰度去聽啦。因為裏面嗰啲歌詞咧好觸動到我，而裏面哇不停重複出現感謝呢兩個字咧，咁我令到我好觸動嗰個點咧，就係我好感謝我有呢一班學生，因為喺佢哋身上咧，我見到佢哋嘅成長啦，跟住佢哋係有啲甚至乎係即係
收嘅信息會多過我啦，佢可能有提升咗一個程度啦，咁佢身體開始會有感應啦，然後佢可以連結到上面啦，連結到宇宙啦，然後佢慢慢去提升去修煉唔同嘅能量，佢嘅能力又越嚟越多啦，可以做嘅嘢又越嚟越多啦。例如有啲咩呢？我透露少少啦，就係我哋除咗係可以連結我哋嘅高高啦，咁去知道即係我哋可以走上乜嘢嘅時間線啦。我哋亦都可以甚至乎係移除到靈體啦，即係幫人移除一啲唔好嘅能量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個嘅龍能量夾靈氣療法都係幫人療癒啦，即係比起一般嘅靈氣係嗰個效果係更加好。咁另外就好多唔同嘅能力啦，因為我嘅老師啦，Pat 老師啦，咁佢就係被宇宙安排，咁佢就修煉咗好多唔同嘅星際嘅能量啦，各樣嘅唔同嘅能量，咁咧佢就係幫我哋去提升啦，去攞翻我哋本身靈魂即係屬於我哋嘅能力啦。咁真係好感恩，好感恩。然後係啦，咁我聽咗嗰首歌之後咧，我好感動，好感動，係因為喺佢哋身上我見到自己嘅價值，我會覺得啊，原來我做嘅嘢係有價值嘅，原來我係可以幫助到其他人，原來我可以咯，即係我透過我嘅力量可以去幫助到其他人，去達成，去提升，去開啟佢哋嘅靈性道路。咁哇，嗰個嘅感動係真係，我係喊晒嘅，聽嗰首歌嘅時候。然後我就覺得好，因為我嘅學生，咁我有勇氣有動力去做呢件事咯，即係落呢個決定去裸辭咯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呢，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comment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記得撳住個鐘仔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嘅影片啦。多謝大家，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我相信大家都可能好好奇，我咁耐冇出片啦，冇拍片啦，咁中間去咗邊度呢？有啲咩經歷呢？咁呢啲就等下一條片再同大家分享。